嚟試下莫小仙嘅產品梅菜扣肉自熱米飯。首先我哋就將一個盒裝入呢個米飯粒，倒入水，佢嘅水係呢個包裝㗎，仲有呢個梅菜扣肉芡料。仲有一支湯匙。首先，我哋就將呢一個準備好咗嘅放入之前，就先用支湯匙嚟攪拌佢。呢啲米粒呢，就係冇洗過㗎，可以嘅呢個。佢嘅飯粒呢就好軟滑，就好似你食緊糯米咁樣啊！但係食唔飽㗎，當小食就得嘅。你要打粒蛋喺上邊，亦都可以。15分鐘就熟㗎啦。可以加入一粒雞蛋、豆腐丁。然後我哋就將呢個梅菜扣肉嘅準備自熱包拆咗個袋，咁樣就快速嘅淋上一杯嘅凍水，將呢個擺上，冚上個蓋，15分鐘就可以享用。佢而家呢度就開始出嗰個煙啦，聽到聲嘛？撳實，我聽到聲冇？煮緊㗎。中間個窿位呢，佢就係會出煙㗎。佢入邊就煮緊啦，15分鐘就可以享用。所以頭先冚嗰陣時就要快速啦，水一淋落去咗呢，就要即刻放上個盒，然後冚上個蓋。咁樣個手呢，就唔好掂到嗰個窿啊，因為嗰度係出氣啊。15分鐘一到，盒裏邊嘅自發包，佢就會開始慢慢降低個熱度，就冇嗰個聲音喺嗰度再煮緊。咁樣你唔需要睇鐘，亦都可以知道時間到，可以開餐啦。我哋打開嚟睇下。靚靚嘅，睇下熟唔熟。咁樣就可以食啦。個蛋呢，仲係半生熟啊。可以再焗去多5分鐘嘅，不過都唔需要啦。咁樣就可以食啦。半生熟蛋唔錯嘅，試下一啖。啱啱好，靚。就係咁樣啦，靚味簡單一餐。
呢個係安順 Mix Store 嘅地方就有得賣。個店呢就賣咗好多嗰個韓國啊、泰國啊、日本嘅嗰啲中國嘅產品啊，全部都係當小食就好啦，食唔飽㗎嚇。不過選擇就好多嘅，可以試下，值得試下。簡簡單單一餐當小食，美味可口。